尋晚世盃賽事咧，朗拿度終於有到波啦，令到球壇上面兩位嘅絕對雙驕，C 朗拿度同埋美斯咧，都各自創下咗唔同紀錄。咁首先講美斯先啦，美斯喺第一場咧已經入咗3球波，而喺上場比賽咧入到2球，暫時以5球嘅成績咧係佔據咗神射手嘅第一位，亦都成為咗世界盃歷年以嚟累積入球最多嘅球員。而 C 朗拿度咧，尋晚入咗2球之後，佢攞3個紀錄。首先第一個，佢係第一個年紀超越40歲喺單一賽事連入2球嘅球員，佢亦都係世界盃嘅入球總數係超越咗名宿尤西比奧，成為葡萄牙國家隊喺世界盃入邊入最多波嘅球員。而最後一個亦都係最勁嘅紀錄係咩呢？就係佢係唯一一個連續6屆世界盃都可以爭取到入球嘅球員。咁其實上一場比賽完咗之後呢，好多人因為 C 朗拿度嘅表現呢，覺得佢開始唔掂啦。係時候要收山㗎啦，但係佢哋好似忽略咗，其實喺舊年歐洲國家聯賽盃嘅時候，就係靠 C 朗拿度一個喺9場比賽入邊入咗8球波，令到佢哋可以奪冠。而上一場比賽其實好多時都係因為一啲戰術嘅問題。咁今日我呢條片就唔會講太多佢個戰術安排啦。但係總之喺今場比賽入邊一啲嘅調整，令到 C 朗拿度係可以更加容易攞到入球嘅。咁我今日喺網上邊都見到個評論係話咩咧？就話 C 朗好似足球界嘅 Kobe 一樣。咁呢樣嘢我都好認同嘅。點解咧？因為佢本身就係一個對自身極之自律嘅人，無論係飲食、作息同埋練習，佢都係好自律咁樣去進行，令到佢去到而家41歲呢個年紀，仲可以喺國家隊入邊佔有一個席位，唔係單單因為佢嘅人氣，更加係因為佢嘅技術。有啲人覺得佢好自大、好自負喎，但係我唔記得。佢都係一個好刻苦耐勞嘅人。有啲人覺得佢唔係最好波嗰個，但係佢係好努力成為最好波嘅嗰一個。喺技術上面嚟講，我甚至會覺得其實美斯的而且確係好波過 C 朗，但係 C 朗正正就係一種唔服輸嘅心態，更加值得我哋去借鏡。尋晚比賽之後咧，有記者去訪問助攻嘅B 費，咁 B 費佢當時助攻嘅一球，佢自己係點樣去形容咧？佢就話：當呢球波傳咗出去之後咧，我覺得我又冇好似做完咗啦。但係當時佢就見到呢一個41歲嘅男人，為咗接應佢呢個嘅傳波，全力去跑贏一個最少細佢15歲嘅一個年輕人。喺嗰一刻，佢覺得自己已經唔係一個球員啦，係用觀眾嘅心態去睇呢一球。所以我想俾大家知道一樣嘢係，我哋唔好因為我哋自己嘅年紀去限制我哋可以做到啲乜。如果佢覺得自己年紀大41歲做唔到啲乜嘅時候，佢尋晚就冇可能創立到3個嘅紀錄。我哋有冇呢個心態咧？仲有佢第一場比賽完咗之後，其實好多負面嘅聲音不斷去攻擊緊佢，俾佢聽緊好多嘅說話。但係佢點去面對咧？我哋睇一段訪問啦。Foi sempre assim, não ia mudar nada. E estou muito feliz, porque para mim o mais principal é a equipa, estar unido com eles, estar unidos com as nossas famílias, que isso sabemos que podemos controlar. Tudo o resto que vem de fora não podemos controlar, porque sabemos que quando não jogamos bem ou não ganhamos, somos sempre atacados, principalmente eu, mas já, como disse anteriormente, já estou acostumado e sigo o barco. 我相信大家都好明白，我哋中國人有一句説話嘅，把口係西人嚟到。我哋冇權去令人哋講一啲我哋唔想聽嘅嘢，但我哋可以選擇去聽，定抑或唔聽。朗拿度喺佢職業生涯入邊聽過無數次呢樣説話，但佢永遠用佢嘅行動去回應。所以佢喺身上邊，我覺得有2點好值得我哋學習。第一，我要再次強調，唔好因為自己嘅年紀影響到你全力去挑戰自己。第二，唔好因為周邊嘅説話而影響到你去點樣忠於自己咁樣嚟到表達出嚟。一次嘅輸，一次嘅失敗唔代表啲乜。正如李小龍所講，只有我哋真正了解死亡嘅藝術，我哋先知道點樣去生存。我哋下次見。Like everyone else,
You want to learn the way to win, but never to accept the way to lose. To accept defeat, to learn to die is to be liberated from it. So when tomorrow comes, you must free your ambitious mind and learn the art of dying.